喺我阿媽仲係細路嗰個年代，佢真係捱得好苦㗎。外婆生咗7個，外公又鍾意飲酒同賭錢，嗰個年代成頭家長期都係好手緊㗎。阿媽12歲就出嚟做嘢，乜都撈過。阿爸就喺大陸逃難落嚟香港嘅，之後就搏命咁做嘢。最犀利係佢一路養住個細佬，年年仲要寄錢返鄉下接濟大伯，搞到自己手頭長期緊絀。聽阿爸講，當年佢哋連食飯都要計埋幾多粒米㗎。嗰陣我阿爸阿媽成日都為咗錢而嗌交，阿媽要攞錢返外家幫舅父填債，老豆又要攞錢返去奶奶度救佢細佬，兩公婆就各自孭住頭家，但係又唔肯放手。最誇張係佢哋持續接濟咗屋企人足足成30幾年，但係每次分錢嗰時都會拗到面紅耳赤。試過有次新年，阿媽偷偷塞錢俾姨媽，之後就俾阿爸發現咗，兩公婆就咁冷戰咗成個月啦，搞到成個新年都冇晒氣氛。阿媽喺我細細個嗰陣就係咁同我講，家人即係自己人，自己人嘅事就係自己嘅事啦，就算係個無底深潭都要跳落去幫㗎。所以佢真係身體力行，係咁幫屋企人還賭債，執屋企人手尾，供書教學，幫人幫足成世。但係我就反而覺得呢啲先係反面教材咯。班親戚就係被接濟搞到仲慣晒，連自立能力都冇。而家我真係驚咗，寧願自己經濟獨立，同班親戚劃清界線先得咯。喺我生咗個女之後，我先第一次擴闊自己個金錢圈，好甘心咁將啲錢使落個女身上㗎。其實講到尾，我嘅金錢圈一直收得好細，直到有咗細路，先第一次肯打開個銀包。諗返轉頭，細個見到阿爸阿媽就係為錢煩到頭都大埋，搞到我對親戚借錢呢家嘢超級敏感咯。試過有次表哥問我借10萬蚊嚟周轉，我諗都冇諗就即刻撒手零頭，好驚又重蹈返阿媽嘅覆轍。不過我最近諗通咗，或者可以 set 個上限，例如30萬，俾佢哋有喘息嘅空間。但同時亦都要講明，呢次係最後一次。其實兩公婆嘈交，好多時都係因為各自嘅成長經歷唔同。好似我老公咁，佢成日都覺得兄弟有難就一定要幫，但我就見過太多親戚因為爛賭搞出禍，所以我先會對借錢呢家嘢係零容忍。有次佢又想幫佢大佬再還卡數，我即刻黑晒面咁話：又嚟？你咪當咗我係我阿媽啊！之後就搞到大家冷戰咗成個禮拜啦。不過後來諗返，與其逼對方改變，不如就試下調整自己個圈圈啦。我可以接受俾個限期，例如3年，佢亦要明白我嘅陰影，因為我真係親眼見證住㗎。最緊要就係大家個心都向住同一個方向，就係要好好維繫頭家，而唔係鬥邊個啱，邊個有道理啊。